點嚟㗎？呢度係 M200，第10件嘅尾啊，即係 M200。10件就追到㗎。係啊，10件，得10件啫嘛，100。冇乜留意。我哋係呢邊，係啊，大欖啊嘛，即係行過大欖咯，直情係。即係大欖隧道呢邊。係啊。鐘動即刻鐘動響咗，我哋先進入安全地帶。應該。睇到青山高啲。上次一點好得閒。幾勁！哇！呢度幾用好啦。係啊。幾開啊？濕㗎，一行就濕㗎啦。揾呢件衫喎，應該有件泰國衫㗎。唔係，嗰邊啊，仲要上少少。嗰個大嘴鳥啊！嗱，有人喺企嗰度嗰嚿就大嘴鳥。大嘴鳥嘅。嗯。係啊。陰陰濕濕啊！呢啲。係啊。啱啱乘住呢個大石，就變咗大嘴鳥啦。係啊，幾搞鬼！估唔到呢個手咁得。觀真係，好啦，心哥屋企都快走上嚟㗎你，唔使。你要表演咩？壁虎功啊？
好。我哋唔上嗰邊㗎啦，我哋呢邊落翻去。短線咁可以上翻去水塘嗰邊走都得嘅，不過好快啫。喺我哋裝。天帝床呢個係元寶，呢個天帝床，呢個元寶石，係啊。啊，落住先啦，依家都要揾下路啊！我唔戴手襪，而家隻手都冰大。喺度就有啲冇骨喺度。好，係啊，聽日。呢度佢幾鬼垂啊！好鬼垂。佢個掌唔係成個掌承托唔到，呢度咯，係啊，掹住草落可以。係啊，好多怪石㗎呢度。前路茫茫啊，森哥點啊？哇！成山都上。係啊，呢頭就係出名啲石係啊，出名啲石多啊嘛，怪石啊，只要你夠想像力。呢啲石就絕嘅，係啊。又恢復翻信心。嗰條咯，嗰條一條大路係嘛？鯨魚個頭個嘴，藍天就正啊！而家想點頭？
可以食㗎啦，其實。有人上啊，靚仔。係啊。好多松樹呢度真係。係咯。而香港好多樹咧，好值錢㗎。哦。松香啊，松樹啊，羅漢松之類啊，你睇唔？我哋表演行大波板啊！呢度啊，過去啊，大波板啊。你冇玩嘢啦，呢個波板 OK 嘅。呢度啊，棵樹呢度落去嘛。哇！低炒啊！低炒啊喂！啊！啊，龍哥睇到低炒啊！你睇下幾犀利！都仲要幾級樓梯俾你，幾好你話？咁一定唔係野狗啦，睇佢個樣都知道。